喺一望無際嘅青海湖畔揸沙灘車，呢個就係男人夢寐以求嘅浪漫啊！本身係諗住去嗰個療傷亭噶，浸咗啦，原本係可以行過去嘅，可能我呢世都去唔到啦。喺西寧動物園揾動物界嘅 F4，好 Q 啊佢！咁 elegant 嘅雪豹，我真係好中意啊！成個青海湖咧，其實就好大嘅，有好多個唔同嘅景區啦。而呢個咧就係最出名嘅二郎劍景區，喺青海湖嘅南岸。以前咧又叫做151基地，係因為佢係中國第一個魚雷發射試驗嘅基地啊。紅色嗰個就係嗰個基地啦。青海湖係國內最大嘅內陸湖泊嚟嘅，亦都係國內最大嘅鹹水湖啊！面積差唔多有4.5個香港咁大啦，同海一樣都係一望無際嘅，甚至岸邊啊，仲有一班完全唔怕人嘅海鷗添啊！嗱，我哋做個實驗啊，睇下海鷗易唔易呃啦，咩都冇嘅，咁樣睇下嚟唔嚟啊？呢隻幾醒目，唔俾人呃。由觀景平台搭觀光車去二郎劍半島咧，要20分鐘左右啦。透過車窗可以欣賞到青海湖嗰一片又廣闊又藍嘅水面，喺陽光嘅照耀底下咧閃閃發光啊！仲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野生鳥類添啊！呢度咧就係對二郎劍景區嚟講幾重要嘅一個半島——二郎劍半島啦。原本咧呢個地方就好大噶啦，但係因為近幾年嘅氣候變化同埋環境嘅變化因素影響咧，令到湖面上升，令到呢度越嚟越細啊。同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本身係諗住去嗰個療傷亭噶，但係大家見到啦，浸咗啦。原本係可以行過去嘅，可能我呢世都去唔到啦，療唔到傷啦。不過唔緊要啦，因為喺呢個湖邊行嘅時候咧，個感覺好舒服，一路聽到嗰啲水嘅拍打聲，嗰啲浪聲啊，幾可喺湖係聽到呢啲聲噶。仲有咧，大家望下呢個環境，呢個青海湖嗰個海水嘅顏色啦，連住個雪山，連埋個天，因為個湖咧一望無際嘅，嗰個感覺好治癒，好舒服，所以嚟呢度都療到傷啦。喺半島上面唔單止四圍都係打卡點啦，仲有好多設施可以玩嘅。我咧就揀咗沙灘車環遊半島。仲有啊，師傅話要帶我去半島上面嘅絕景啊，去深入感受下青海湖呢個絕景啊。那個金色的象是什麼？它是大象。哎，我們這邊就是藏族的吉祥侍衛哦，有大象、猴子、兔子，還有鳥。見到佢哋咧，就代表住你嗰日咧會好好彩同埋好平安嘅意思啊！師傅咧就話近排咧嗰度嗰條橋原本係俾遊客過去嘅，佢係呢一年先過嚟嘅啫。而呢一年咧水位已經上升咗1米，接近2米啦，所以咧好多地方喺呢度，無論橋啊、亭啊、景點啊、廟宇啊，都浸咗一半嘅。唔好嘅地方係浸咗，遊客就去唔到啦。但係好嘅地方係咧，成個地方嘅生態咧變好咗。無論魚啊、雀仔啊，都變多咗。你有聽說過男人的浪漫嗎？因為我們沒有，不是那種，不是那種。嗱，同香港嗰啲自動波一樣啦，唔同嘅係咧 ，H 就代表 D 咁解，香港 D 就直行啦，呢度 H 先係直行嘅。咁 R 係褪後啦 ，N 係空檔 ，P 係停車，輕鬆啦，冇問題，大家放心，冇事嘅。師傅，喂，喂，到，冇問題啊，1、2、3，冇問題啊，冇問題啊。終於體驗到呢一種男人嘅浪漫啊！喺二郎劍半島盡情咁樣奔馳，每一次掟彎，每一次加速，
都更加令我感受到青海湖嗰種壯闊同埋自由啊！嚟到青藏高原，越行越入咧，溫度就越嚟越低啦。呢個時候食熱嘢就越嚟越緊要啦。青海湖咧就唔單止有壯麗嘅美景啦，仲有好多當地特色美食都係遊客嘅至愛嚟嘅，嚟牛肉火鍋同埋各種各樣嘅高原野生菌類。當然啦，我最期待嘅係呢一樣啊，不得不試呢個咧炕鍋嘅羊扒。炕鍋咧其實就係附近一帶常見嘅煮食工具啦，比一般嘅鑄鐵鑊同埋銅鑊咧會厚少少，所以個受熱咧就更加均勻嘅。而炕咧更加係附近一帶常見嘅一種煮食嘅方式，有呢個落啦、煎啦、煨同埋燒於一身嘅。望到佢個樣，嗰啲油啊同埋嗰啲肉咧唔得啦，可以食一嚿。佢呢個羊咧望落咧個皮已經係脆脆地嘅啦，就係嗰陣好熟悉嘅孜然同埋辣椒嘅香味，同埋咧佢係外脆，入邊啲肉咧係嫩嘅，完全唔酥啊！因為我咧係食唔到酥味嘅，同埋老闆介紹啊，呢一種有骨嘅羊肉咧先係最好食嘅部分。佢除咗羊肉之外咧，仲有洋葱啦、薯仔啦、青椒啦同埋辣椒。呢一種薯仔咧就係我最中意食嗰隻。有煎過、炸過，先再煮嘅。另外咧，我仲叫咗2味特色餸，其中一樣咧就係素炒野黃菇。野黃菇咧就附近高原呢一帶咧特有嘅野生菇類嚟嘅。據說啊，喺清末嘅時候咧係俾皇上嘅貢品嚟㗎，而佢嘅保鮮期短，好難食到新鮮嘅。而家咧好似我咁嘅平民百姓都食得到啦。會有一種甘甘甜甜嘅味喺度，比起我哋一般食嘅蘑菇咧，個口感腍身啲，但係咧佢嘅厚度咧比一般嘅蘑菇厚啦。比起雞髀菇比較冇咁韌嘅，但係食落咧似一啲好嫩嘅雞肉，同埋食耐咗咧會留住一陣好苦苦地、甘甘地嘅味喺度，成個口都係嗰陣嘅油香味。而另外一樣咧，當地嘅特色菜咧就係呢個高原嘅鹿角菜啊，佢係咧一種喺雪山上面嘅淡水野生藻類嚟嘅，因為個樣咧好似鹿角，所以咧就叫做鹿角菜啦。佢嘅口感咧比我哋一般食嘅海藻類咧會脆好多啦，同埋咧會韌少少嘅，仲有佢索晒嗰種酸酸甜甜嘅汁味啦，所以咧令到佢嘅口感咧好開胃。當地人咧除咗會熱炒之外咧，仲會做涼拌啦，甚至會整湯嘅。幾中意佢個口感咧，好有咬口，正。飲飽食醉啦，就係時候同咁壯麗嘅青海湖講拜拜啦。翻到西寧市嗰度，等去西藏嘅火車啊！我見仲有少少時間，梗係要好好咁樣行下充滿民族風情嘅市區啦。我咧就先帶大家去到呢一度 No.1 嘅打卡點啊！西寧市呢一度咧，由好耐以前開始已經係唔同種族嘅匯集之地啦。而目前市入邊第一大嘅少數民族咧就係回族，佔人口嘅16% 啦。所以咧，佢嘅東西南北都有清真寺嘅。而我就揀咗呢個南關清真寺，因為佢獨特嘅建築咧，有好多人會過嚟影相嘅，就係呢個一銀一金嘅建築。佢喺1923年嘅時候起好啦，喺當地咧一個相當具規模同影響力嘅清真寺嚟嘅。佢同另外幾個清真寺唔同嘅咧，係其他清真寺咧就會融入咗漢族同埋藏族嘅特色啦，再結合埋阿拉伯嘅特色。但係呢度咧就係純正嘅阿拉伯風格建築啊！大家睇下呢啲圓拱入邊嘅星星啦，跟住咧嗰個頂。同埋金色呢邊嘅咧，就係呢啲金色嘅波波，都係純正嘅阿拉伯風格啊！因為呢個特色咧，所以亦都吸引到好多人嚟呢度打卡嘅。但係咧，一般如果你唔係信眾嘅話咧，就係入唔到去啦，淨係可以喺出面打卡嘅啫。
呢度咧係青藏高原野生動物園，入邊展出咗好多高原呢度本土嘅物種啊，亦都有好多珍貴嘅瀕臨絕種動物。據說入邊咧有2/3嘅動物都係喺野外救翻嚟，然之後安置喺動物園入邊嘅。仲有呢度有號稱貓奴最愛王牌館區貓科動物館啊，入邊有高原3傻同埋西野 F4，就咁聽個名都覺得 Q 咧。身為一個貓奴，唔係唔入去睇下嘛？好 Q 啊佢！呢隻咧就係雪豹啦，雪豹咧其實係雪山之王啊，而呢度幾隻雪豹咧都係喺野外受傷啦，然之後咧救翻嚟安置喺呢度嘅。你睇下佢幾 Q！平時嘅貓最大嘅分別咧，除咗佢係好大隻之外咧，就係佢條尾啊係又粗又長，幾乎啊等於佢個身體一樣咁長啊！唔好以為咧條尾又粗又長就軟揼腳喎，啱啱見到有一隻咧條尾好有力咁發下發下，仲要條尾咧同我手臂差唔多長噶，但我目測咧佢企高玩板嘅時候咧，好似咁高度啊！哇！你睇個比例幾誇張，好 Q 佢哋！佢真係咧同其他貓科動物一樣啦，喺度捉緊嗰啲柱啊，喺度磨緊嗰啲爪啊！呢度啊！死啦！佢個頭一定好痕啊！唔知大家平時玩貓嘅時候咧，會唔會知道隻貓咧係最中意人捉佢呢個位嘅？係啊，係。我就已經愛上咗佢啦。佢叫做大虎啦，係一隻無欲無求，淨係中意曬太陽，對所有異性都冇興趣嘅貓，清心寡欲，好欣賞佢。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嗎？俾下面呢邊，呢邊。佢哋咁得意咧，終於知道點解佢哋係呢度 No.1 嘅頭牌巨星啦！嗱 ，F4 入邊咧有一個就一齊合咗照啦。我哋嚟緊去揾剩低個3個，果然係貓奴嘅天堂，行多2步啫就見到佢啦。呢隻咧係叫做舍利啦，又叫做林毅喎。佢係而家咧貓亞科中體型入邊咧啱啱好個體型輸咗俾美洲獅同埋獵豹嘅啫。佢最特別咧係佢耳仔上面嗰2執動起咗黑色嘅毛啊，因為佢係靠聽力去獵食㗎啦。你聽到佢隻耳仔咧間唔中咧就會係啦輕微咁樣喐。咁咧如果2執毛冇咗嘅話咧係好影響佢嘅聽力嘅。咁我哋幫佢做下呢個聽力測試先，好冇？可能個玻璃太厚啊，唔 pass 喎，唔 work 喎。呢隻咧係荒漠貓啊，係而家中國咧唯一特有嘅貓科動物嚟嘅。我同佢好近啊！佢咧其實個體型咧就比一般嘅家貓大少少啦，但係佢特別嘅位咧係佢嗰對好靚嘅藍色眼啊，同埋條尾咧同大家平時睇嗰啲浣熊一樣啊，卡通入邊嗰啲咧係有啲黑色圈圈圍住嘅，好 Q 啊佢哋！另外一樣我中意貓嘅嘢咧就係夠高竇，係要我去嗌佢，佢先理我。嚟啊，你嚇我貓咪，你嚇我啊！睇完西寧 F4 入邊嘅1、2、3，我已經沉晒船啦。各位唔好意思啊，啱啱忍唔住一路高八度咁樣尖叫。但係嚟緊最後壓軸嘅 F4，先係我最期待、最想見到噶。呢隻咧就有表情包鼻祖之稱嘅兔猻啦。佢個頭咧圓揼哚咁樣啦。哦，佢俾我感覺又有少少惡惡地嘅。有少少 Q 地，又呆地，佢而家咧就處於一個 cool 嘅狀態，就係咁樣。但係啱啱咧，我哋睇其他嘅時候咧，有啲就呆地咁樣。唔怪之得被叫做表情包鼻祖啦。佢同一般貓科動物咧有少少唔同嘅。首先咧就係隻腳短短地，個 pat 大大地，所以成件事望落咧好得意。仲有俾一個 tips 大家，就係上嚟睇佢嘅話咧，記得黃昏日落嘅時間好嚟啦，因為平時咧。佢係會匿埋噶，呢段時間咧先可以見到佢出嚟行街擺 pose 噶。Hello，唔得，佢咁型咧唔輸得，扮翻一樣嘅 pose 同佢影下相先。興奮咗咁耐咧，都真係有啲肚餓啦。跟我一齊去下南關街市場啦，嗰度有好多回族小食嘅，更加係本地人嘅午餐天堂啊！
喺新疆嘅時候中意食狼啦，喺西安嘅時候食毛，嚟到西寧呢一度咧，更加係毛嘅天堂啊！你睇下幾多種毛，佢啲毛咧大過塊面啊！佢食落咧有啲似係有玫瑰醬加瓜子味嘅馬拉糕，同我平時食開嘅毛咧有少少唔同。平時食開嘅毛咧會乾身啲啦，同埋韌少少嘅。佢呢個咧係馬拉糕咁嘅質地喎。哎，你一個一個裝，9個裝，我有人一次過買9個喎。我要送人。哦，送人。但是你們通常買一個能吃多久啊？人口多的話是當天就能吃完，人口少的話吃個2天3天。你最喜歡吃哪個？我待會要買一個。我們每次買的就是這個，然後這種花的也吃。是什麼味道？這個是捲的那個香豆嘛，香豆油呀啥的，誒，特別好吃。有住獨特香氣嘅香豆毛毛咧，食起上嚟外皮嘅酥脆，入邊就鬆軟，係熱賣榜上面嘅頭3位啊！呢度咧真係好似一個毛毛嘅博物館啊！口味多，造型多，客人都超多啊！每一次咧都係買5個起跳嘅。老闆娘推薦我試下隔離呢一間嘅青稞飲品甜培。佢係有甜味啦，仲有少少發酵嘅酸味嘅，開胃解膩一流啊！仲有一個特色小食，我都期待咗好耐㗎。喺西寧呢一度咧有一樣嘢食，個名咧聽到我覺得幾搞笑嘅，一定要試下，就叫狗嬌尿啊！點解叫狗嬌尿咧？係因為整個餅嘅時候咧，落嗰啲油好似狗屙尿咁樣。你見到呢個名唔係驚啊嘛？你好，我想要一份狗燒尿。嗰陣香料味咧，有啲似淡味版嘅黃豆粉，甜甜地嘅。其實下南關市場真係好多嘢食，仲要咧，好似我咁樣啲點心啊、炸嘢啊、餅啊、嘢飲啊，除咗呢啲之外咧，仲可以食牛雜啦。所以咧，可以解決你唔同食嘅需要。正餐可以搞得掂，零食、掃街、下午茶、宵夜都可以喺度搞掂晒。嚟到西寧行下街，見到呢一間店好多人啦，仲要望落咧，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咁啊夠晒地道啦！嗌咗佢呢度嘅手爪羊，佢哋揀羊咧都好講究嘅，要係半歲嘅羔羊啦，用佢哋嘅肋骨呢個位嘅扒嚟食嘅，仲要咧係攬住粉食嘅。佢呢個粉咧有啲似我哋香港食嘅椒鹽啦，食落咧就算連皮咧都完全冇騷味。反而係一種羊肉獨有嘅香味喺度，仲要咧佢多陣皮咧，嗰啲油脂嘅油香咧仲好食。啲羊肉咧燉得幾腍，佢就咁烚嘅啫喎，烚完之後咧就拎去燜1個鐘頭40分鐘，燜到佢腍為止。同埋咧本地人食呢個手爪羊肉，食到漏嗰陣時咧點算咧？食蒜都幾 refreshing。食完呢個咧可以繼續食羊肉啦。我咧嗌咗第2道餸，就係呢個蒸羊腸啦。呢道餸咧係佢哋每年嘅宰生節，就好似我哋過年咁，都會食嘅特色菜嚟嘅。咁就係將一啲羊雜，例如羊心啊、羊肝啊等等咧，剁碎再釀入羊腸入邊清蒸。佢咧就會要點呢個辣汁食嘅。你咪想像唔到入邊所有嘅羊雜咧，都係冇一粒粒嘅感覺，係好似薯蓉咁 mix 埋咗一齊。食落去嘅時候咧，有少少嗰陣腸皮嘅咬口，哇，好特別，我未食過呢味餸。想試羊肉嗰陣香味，又怕羊騷味嘅咧，嚟到西寧真係試下手爪羊肉同埋羊腸，唔使驚噶，我幫大家試過噶啦，好食噶。我又嚟到西營站呢一度啦，但係今日終於要出發去到嗰個我期待咗好耐、好夢幻嘅地方拉薩啦。而喺西寧呢度出發嘅車咧，每日有2班，我就會搭其中一班啦，就21個鐘頭左右嘅啫。好，行啦！嗱，上車之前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做，係牽涉到咧你去到西藏之後睇唔睇到靚景嘅，就係擦玻璃啦。我咧就瞓呢一格嘅。好嚟啦！記得啊，早少少排隊啊！如果唔係咧，趕唔切嘅，趕唔切嘅。好衰啊佢，但係唔緊要，我幫佢服務，大家到時一齊睇。
做埋好事啊！大家最緊要睇見佢開心啲啊！人人為我，我為人人。最後啦，最後啦！我上車啦，佢吹啦，上車啦，鎖門啦！終於上咗火車啦！嚟緊就係要去我呢一個旅程最期待嘅西藏啊！下一次落車就會係21個鐘頭之後啦。隨住列車慢慢咁啟動咧，呢一個行程接近2000公里，會穿越巍峨嘅昆崙山脈，橫跨廣闊嘅可可西里無人區啊！呢一次唔單止係地理上面嘅跨越啦，更加係我對心靈嗰一片神秘淨土嘅向往同埋探索啊！西藏，我嚟啦！呢度海拔咧已經3600幾啦，個含氧量咧真係唔高，所以咧呢度嘅人嘅節奏就係慢慢生活，呢個節奏我中意啊！第一次嚟到西藏，唔知係因為呢度嘅空氣稀薄啊，定係我興奮到唞唔到氣啊！入鄉隨俗，正式踏入呢塊神聖嘅土地啊！點啊？有冇啲住喺龍袍唔似太子嘅感覺啊？催眠緊自己，我係貴族，我係太子。拉薩呢一度係有一種魔力嘅，就令你感覺好似身處喺傳說入邊咁樣。換埋藏服咯，雖然陌生，但係更加有 feel 啊！